終コーナーまた直線で勝てば一斉にムチが入る。おーっと後方から猛烈な勢いで追い込んでくる白い影、緑巻き魔王だ。先頭集団並んで一気に抜き去った。その先馬身から3馬身、巻き魔王強い。右側を大きく引き離して今ゴール。巻き魔王圧勝。これから始まる大レース、ひしめき合って今なくは天下のサラブレッド4歳馬、今日はダービーめでたいな。それが走れ走れ巻き場を本命穴馬かき分けて、走れ走れ巻き場を追いつけ追い越せ引っこ抜け、スタートダッシュで手遅れる、どこまで行っても離される、ここでお前が負けたならおいらの生活ままならぬ。走れ走れ走れ巻き場を本命穴馬かき分けて、走れ走れ走れ巻き場を追いつけ追い越せ引っこ抜け、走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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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巻き場を本命穴馬かき分けて、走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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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巻き場を追いつけ追い越せ引っこ抜け。成為咗打比馬嘅賴屎狀，為咗想用錢贖翻佢媽媽六子翻嚟，所以就去咗蘇子牧場嗰度啦。但係點知蘇子牧場已經倒閉啦，而掘江父子同埋六子都唔知去咗邊度。於是賴屎狀就四方八面去打探佢媽媽嘅消息啦。就喺一個草地賽馬嘅會場度，俾佢揾到掘江父子。而賴屎狀為咗要知道六子喺邊，同埋為咗幫喺會場識到嘅馬路子，於是佢應承參加掘江父子所舉辦嘅拉力賽馬比賽啦。掘江父子的野心。喺會場度嘅咁多位先生女士真係唔好意思，要你哋等咁耐添。好快脆，今日嘅最重要嘅賽事800米嘅泥地拉力賽就快要開始啦！真係估唔到啊！我哋本來嚟揾六子噶嘛，但係而家竟然變咗嚟參加比賽都有嘅。我以前都未試過拉埋啲咁嘅車，一陣都唔知點做好啊！諗起都開心啊！今次仲俾啲顏色你哋睇，仲要有機會出翻啖氣，今次仲威翻似。好啦，參加比賽有8匹馬，佢哋準備隨時開跑嘅。1號欄1號小獨步，2號欄2號離史疫苗，3號欄3號無利冇路，4號欄4號原本係路子嘅，但係已經由另一匹馬代替啦。各位觀眾，大家睇下代替佢嘅係邊一個？哎呀，唔通嗰隻係啊？呢隻咪係？冇錯啦，佢就係前幾日同帝王小瀑布共同奪得打比大賽雙冠軍嘅馬，冇錯就係佢啦，佢就係綠色牧場王。牧場王係代替咗因為患咗感冒嘅路子，佢而特別參加呢一場比賽嘅。多謝各位，多謝各位啊，多謝各位啊，多謝晒。呢一隻馬嘅來頭果然係唔少嘢喎。而家我要做嘅就係盡全力去跑呢場比賽，其他嘅馬都係同我一樣拖住馬車嚟跑啫嘛。講得冇錯啊！哎呀！冇錯，因為牧場王佢係一匹非常之犀利嘅馬，所以佢會拉重1倍嘅馬車，以示公平。我都未聽過有咁嘅道理噶，有冇搞錯啊？你係堂堂一匹打比馬喎，加少少難度俾你都好應該啫。好應該啫。冇錯，咁先公平啊嘛。公平啫。又會咁嘅？可惡啊！原來佢哋一開始就有預謀噶啦。喺我嘅馬所拉嘅馬車上面，只係擺咗啲空心嘅貨物，所以重量比其他馬輕一半。就算係牧場王咁犀利都好，咁樣嘅情況之下根本冇可能贏嘅。而家由我哋介紹下呢條賽道俾大家睇下啦。呢條賽道係直線來回跑800米，途中會有2個有急斜嘅小山丘，要經過嘅係一條非常之艱苦嘅超級賽道啊！
到咗最後，可以第一個衝過終點嘅會係邊一匹馬呢？會唔會係大熱門嘅綠色牧場王呢？定係會爆出一個大冷門出嚟呢？嬸嬸，賴屎狀，我明白噶啦。為咗嬸嬸佢兩母子，呢場比賽我哋要贏噶。冇錯啦，就俾佢哋睇下打比馬嘅真正厲害啦！好啦，今日嘅重頭戲拉力賽馬好快就會開始噶啦。比賽終於開始咗啦！做咩啊，賴屎狀？哼，拉力賽馬嘅起步係有一個秘訣嘅，如果想好似普通賽馬咁樣起步啊，好容易會受傷嘅傻仔。哎呀！好啦，首先一馬當先嘅係小獨步，之後嘅係離屎疫苗、無利冇路，呢三匹馬帶緊頭啊！哎呀，特別出賽嘅綠色牧場王嘅起步失敗咗。可惡啊！又會咁樣嘅，起身啦，賴屎狀！我哋就算係拉馬車嘅初哥，都要快啲追上去啊！係我知道啦。唔得啊，完全拉唔喐啊！賴屎狀果然唔適合參加拉力賽馬比賽啊！奇怪啦，就算賴屎狀從來未拉過馬車都好，以佢咁厲害嘅腳力，都冇可能連一步都拉唔喐噶噃。究竟有咩古怪咧？唔通咁兵衛首領，你做乜嘢啊？唔怪之得跑都跑唔喐啦！可惡啊！原來係蘇子掘江嗰兩父子搞鬼啊！哦，點解綠色牧場王嗰架馬車後邊會無端端俾人綁咗一條大麻繩喺棵樹度噶？咁奇怪都有嘅。由於大會嘅負責人瞓咗嘅關係，比賽仍然繼續。俾佢發現咗添。做兵衛首領，快脆啲啦！等一陣間啦，賴屎狀。得咗啦，喐到啦！好啦，去啦，賴屎狀。綠色牧場王終於可以行得喐啦，但係帶頭嘅馬已經開始爬到第一個斜坡上面咯。到而家先至起步，根本冇可能追到啦。追到啦！哦，綠色牧場王用緊好凌厲嘅速度，逐漸靠近前面嘅馬匹。咩啊？上嚟，上嚟，上嚟！呢種唔通就係打比馬嘅實力？喺斜坡上面嘅速度都冇減低，逐漸追近前面嘅馬匹啦。帶頭嘅三匹馬仲未可以鬆一口氣啊！咩話？冇可能啊！可惡啊！正一係怪物，我唯有出絕招。唯有出絕招啦！咁樣，將啲木頭放落嚟！你蠢材啊！喂，我哋要實行秘密作戰 A 啊！哎呀，木頭跌晒出嚟啦！喺第一個斜坡落斜嘅山腳度堆滿晒木頭啊！哎呀！後邊上緊嚟嘅馬停止唔到落嚟嘅勢，全部跌低晒。好啦，而家綠色牧場王衝過山頂啦！點會咁噶？危險啊！停啊！賴屎狀！你啊，唔好望高個頭啊！都係咁樣嘅話，追唔到前面啲馬噶啦！衝過去啦，賴屎狀！馬車！衝過咗啦！果然係打比賽嘅馬，雖然佢嘅身體係好細啊，但係都可以將啲咁大嘅木頭撞開晒啊！定話喺馬車度跌晒啲木頭落嚟嘅小獨步係咪應該取消資格咧？講多次，應該唔使嘅。比賽繼續啦！喺前邊競逐頭位嘅有小獨步、離屎疫苗同埋無利冇路呢三匹馬，佢哋好快就會經過一個大彎角，然後咧就去到第二條直路啦。而家呢三匹馬開始轉入彎角啦，之後就係大熱門嘅綠色牧場王，佢以一個好快嘅速度直逼前邊帶頭嘅馬。好啦，綠色牧場王轉入彎角，向前邊嗰三匹馬猛追啦！真係激氣啊！點做都唔可以阻止佢追上嚟，再係咁落去啊，就喺呢個斜坡度再招呼下佢啦。好啦，實行秘密作戰 B 啦！
秘密作戰 B。你哋聽清楚啊！我再失敗嘅就送你哋去土房啊！去土房啊！土房，鎮靜啲啊！牧場王就喺我哋後邊啫。最想去啊！秘密計劃 B 開始噶啦！啲木頭又跌落嚟啦！冷靜啲啊，聖仔！左邊啊，賴先生！哎呀，好驚啊！有條飛起咗嘅木頭向住牧場王嗰度跌落去，非常之危險啊！好嘢！細路喺上面啊！嚟到啦！牧場王佢啱啱以1/1秒嘅時間避開咗呢一次嘅危機啊！好彩啫，真係點個睇頭啊！嬸嬸，好多謝你提醒我啊！媽媽，你等我翻嚟啦！媽媽，媽媽！好啦，牧場王搏晒命咁樣跑上去，但係帶頭嘅馬匹已經一早跑過第二個山頂啦。前面即係剩翻3匹馬噶咋？牧場王過咗山頂之後，就要展開凌厲嘅衝刺，佢同前面嘅馬匹嘅距離就越嚟越短啦。哎呦！點解咁黑嘅？咩都睇唔到啊！你呢啲乜鬼嘢嚟噶？哎呦，睇下賴先生。哦。嗰幾隻咪蘇子嘅馬嚟噶？冇錯啦，係蘇子旋風、蘇子諾曼同埋蘇子雷電啊！居然俾佢哋發現咗添！而家咁嘅情況，我哋就用我哋最擅長嘅三國戰術啦。喺上年嘅京城杯，我哋都係用呢種戰術令佢陷於苦戰噶。係啊，我唔做啊，我唔用呢啲咁卑鄙嘅手段嚟陷害對手啊，唔制！正一槍賽啊！我哋而家仲係爭緊大二都好多錢噶嘛。如果輸咗呢場比賽，就要送去屠房噶啦。好啦，陣式師啦。陣式師，好嘢啊！咁樣佢哋仲唔輸？我哋被包圍啦！海東啊，賴先生，捉唔到噶喎！以前都試過咁嘅情況噶啦，冇可能噶！唔使擔心噶，冇問題噶。明白噶啦。睇住嚟啦，陣式 P。你做咩啊，旋風？仲係你嘅位置？我仲未有空位入到去啊！佢哋嘅三國戰術已經不攻自破啦！果然俾我估中啊！拖住馬車用呢種戰術，簡直係自取滅亡啊！好啊！牧場王，到咗呢個時間就同你決一勝負啦！我唔會輸俾你嘅！並排啦！牧場王同埋剩翻喺度嘅無利母路並排啦！果然係一匹打飛馬啊！睇嚟無利母路跑得好辛苦啊！有冇搞錯啊？你居然唔同我匹馬打氣？收聲啊！講話嗰個係我，唔係你啊！賴先生，到咗最後一段路啦，嚟啦，用你最厲害嘅新跑法啦！我終點啦！綠色牧場王反敗為勝啊！綠色牧場王佢真係跑得非常之出色啊！我而家真係感動到連眼淚都流埋出嚟啊！細路，嬸嬸，都係嬸嬸你幫我打氣，我先會贏呢場比賽噶咋，多謝你啊！唔係啊，係我多謝你先至啱啊！如果唔係你代表我出場嘅話，我邊有可能會贏到啊？好啦，都係時候要問掘江攞嗰啲獎金，同埋問你媽媽嘅消息啦。去咗邊啊？喺嗰度啊！
哋好卑鄙啊！唔好走啊！賴屎撞啊，除咗佢先啦！我咁難得先至賺翻一啲錢，點會話咁容易俾啲錢你啊？爸爸，佢追緊上嚟㗎！蠢材，我唔會俾佢追到嘅。做咩啊？你做乜嘢啊？快啲行啦！啊，冇有啊！笨啦！爸爸，你冇事啊嘛？好走啊！快啲掹出嚟啦，乖仔！呢架車棘住掹唔到啊！等陣先啦，我哋坐低慢慢講啦，牧場王。今次我認輸啦。好啦，賴先生喺嗰度停啦！哎呀，弊啦，我跑得差唔多快啲停唔到落嚟，天馬點算啊？哎呀！阿叔啊，嗰度啊，嗰度啊，睇唔睇到啊？賴屎仲，追就追到噶，嗱，呢度就係今日比賽贏咗嘅獎金嚟啦！你終於可以同翻埋你個仔一齊生活啦！好多謝你啊！嬸嬸啊，你保重啊！好啦，而家到第二樣嘢啦。講咗噶啦喎，你要話俾我聽，我媽媽究竟喺邊度？喂，我知道啦，佢叫我輸咗咩？六子佢而家係一個叫公鳥嘅人度。你個地址啊？公鳥又會咁老實嘅？你唔係又喺度搞咩鬼計嚟呃我哋嘛？你唔好亂講啊！總之以後我哋同你哋一啲關係都冇啊！見親你哋都行衰運啊！行衰運，你哋終於都明白啦，同我哋作對，我哋係絕對唔會客氣嘅。你贏咗講乜都得嘅。乜都得。媽媽佢真係喺嗰度。賴屎撞啊！快啲啊！快啲去公鳥嗰一度啊！我知道噶啦，今次我一定可以揾到我媽媽出嚟噶。係啊，好啦，而家就快啲出發去嗰度啦，再留喺度都係冇用噶啦。掘光先生，我哋走啦。哎呀，快啲啦，快啲啦！哎呀，唔好咁心急啦。我哋啊，都係因為你哋先至搞到我賺翻嚟啲錢，而家連一個仙都冇啊！仲講好對唔住啊！我哋係咪唔可以再留喺度啦？我哋係咪要埋去屠房嗰度俾人劏啊？蠢材，呢啲咁嘅嘢我根本就未諗過。你咁講，即係今次唔責怪我哋咯。我哋以後會好俾心機練習，令到我哋變得更加厲害噶啦。你原諒我哋啦。梗係原諒啦！如果將你哋全部變賣嘅，我點繼續我呢盤生意啊？仲要繼續啲咁嘅比賽呀？唔係啊嘛？梗係繼續啦！難得我搞得有聲有色，好快就可以賺到好多錢噶啦！好多錢噶啦！係啊！呢個世界乜都係講錢噶，錢係最重要噶。咁即係又做翻呢啲馬騮戲啊，好想參加翻中央嘅賽事啊！好啦，返去啦！係。就係呢一度，就係呢度啦。就係呢一度。呢一度啊，搞錯啊！呢間好似係黑社會嘅屋嚟噶，掘光呢隻嘢真係將六子賣咗俾呢啲咁嘅地方喎。但係既然嚟到噶，就應該睇下先啦。話唔定媽媽佢真係一邊都唔頂啦。啊，唔好意思啊，有冇人啊？賴屎撞啊！唔該你開門啦，開門啦！唔好啊，停
手啊，賴屎狀！喂，Tell me why 我會變得太壞？哎呀，你哋唔好阻住我啦！你放手先啦！入邊話唔定住咗啲恐怖有力嘅人喺度噶。但係如果我哋唔入去嘅話，根本就唔知道媽媽喺唔喺度。俾我入去。雖然係咁樣啫，不如我哋下次再嚟過啦。今日睇嚟會落雨咁喎。天係喎，今日好好天啊！ Tell me why 無論如何，我都要喺今日見到我媽媽噶。我都明白嘅賴屎座，不過啊，哎呀，係邊個啊？喂，你哋做乜嘢啊？好似賴屎座啊！兩隻噶。お控えなすって。私、生まれも育ちも北海道虻川、なお緑巻葉王と申しますダビバなのね。本日はお日柄もよく、ぜひともお嬢さんと仲良くなりたいなと。でもなんかヤバそうなのね。次回、巻箱からの挑戦。うわー、僕に妹がいたのね。馬並みなのねあなたとっても馬並みなのね私は鳥太いというのなら見せてやろうか肝っ玉硬い